手
跟住位你就冇歪㗎啦。各位使用场地的人士请注意，本节所有时段已结束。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. 頂住之後，即刻頂住，最輕鬆嘅狀態頂住之後。
頂住你個方向嘅手啊！好嘅，俾啊！係，穩住。係啦。遮塊面喎，打個少啊！穩住，係啦，穩住，係啊，但係放住你手遮塊面，係，穩住，係，一，係啊，好後，空頭，放住塊面啦，打個少都要，唔係都半少打少要變，係變，冇錯，穩住，收啲控制，一隻地，就逼佢左右，逼佢睇住，好打，好打，依家一，係，左右腳，穩住，跟住控制好啲後腳，後胯，後腳就後胯，好啦，好斷咗，好，係，穩住，好企啊，最後啲光隨時一跳出嚟。你如果跳嚟跳去唔等你啊，走嚟走去，可以出嚟唔係等我，係㗎，你收咗冇嘢，我去打拖車啊，拖車唔俾你揸走啊，跟住我等我唔得，你唔係你驗咗咩咧？以前咧你有人氣，發聲，佢俾你拎出嚟頂，佢唔俾啊，發聲，拎佢驗發聲，檢查咯，勁啲係咪後路啊？嚟，攞住。發聲先，快先，嚟，好，快啲收佢，係，穩住，快啲先，係，解出嚟，中嚟，係啊，望到，係啊，望到先得啊，係啊，用後身揸出嚟嘅，穩住，係。再個尾音勁啲，收勁啲，有攻有守先得㗎，條手後嘅手睇住佢，手咯，你睇到佢面，好，你話即係準備準，照你嘅節奏一樣係跟住佢，係啦，你冇俾佢打亂咗你先得㗎。係啊，按照翻你嘅節奏游咗步速佢一樣，係啊，慢慢一步就攞翻你嘅節奏咯，又打啦！嗱，你即係前定後啦，又咗，你前到，咁你咪自己攞住咯，你唔好俾佢唔好搞到。係啦，又隻係啦，步亂住咯。有時就立住三公一退一邊退，一下佢，跳下佢。哇！呢個有力喎，有個係啦，冇理佢嚇。隻跌咗隻，打隻後手做咩啊？一集中算。係啦。俾佢入下嘅，做嘢都呢度發聲。
哎。